天驕設計繼續嚟沿海安裝小米 Pro 嘅晾衣架啦。咁有燈嘅，咁閂燈，跟住而家冇燈，撳着仔就開。喺呢盞燈度攞電。咁而家我哋就做咗一個引導條啦，同連開隻色好接近嘅灰色去做一個引電嘅功能。要裝出少少個先至唔掂到係玻璃嘅。晾落嚟嘅時候咧，可以落到1.3咁低啦，仲可以有晾被等等嘅功能。咁所以迎海呢個單位咧，裝小米 Pro 嘅晾衫架咧，非常之適合嘅。咁顏色有 match 啦，夠光啦，令到成個露台等等。咁我哋而家試埋嗰個，仲有一支杆晾被功能。呢邊一支，呢邊有一支係晾被，即係呢度仲有伸縮，係啦。仲有一個防風嘅功能，佢自己都會縮翻上去嘅，係啦。即係如果好大風嘅晾緊被嘅時候，就係咁嘅情況啦。